祝大家事事從心所欲。建榮祝大家家庭幸福美滿。子晴祝大家財運來自四方。子琪祝大家身心健康快樂。建騰祝大家事業鴻圖大展。會無昌隆，根基永固。未來本會將積極推動多元化深度嘅活動，借助其中一位會員歐建東老師嘅書法墨寶，讓年輕嘅會員認識鄉會人才與歷史，探索潮連島嘅地理與文化，增進年輕土生土長嘅鄉親對家鄉嘅理解。鄉親們，家鄉嘅未來充滿希望。家鄉嘅建設，期待你嘅參與。家鄉發展嘅成果，亦願意同大家分享。讓我哋攜手同心，繼續發揚潮連人愛國愛港愛鄉嘅優良傳統。潮連正迎來新一輪發展機遇，我們誠摯邀請各位鄉親常回家看看，投資興業，共享發展機遇。期望年青嘅新一代薪火相傳，能夠為鄉會貢獻服務。鄉會咧青年發展方面咧，就會投放好多資源啦，去做運動啦，會有啲舉辦好多賽事啦，或者工作坊嘅。將來我哋鄉會要年青化，我哋嘅發展就靠大家嘅寶貴嘅意見啦。26席8號，座位8號，投邊兩位36。1000蚊嘅大利是已經抽咗啦。23樓啦。好啦，大家拎起酒杯咯喎！一祝我會會無昌隆，福澤桑子，飲杯。二祝各位身心康泰，從心所欲，飲杯。三祝大家家庭幸福，笑口常開，飲杯。今日係洪聖龍王寶誕之日，祝願神恩浩蕩，祝各位在座嘅身體健康，家庭幸福。愛中尋，這分鐘我跳近，未蜜分鐘的吻。我要多啲花，我要多啲花。如着歡笑聲，來緊苦痛下一秒，氣也好，氣也好，每天找到新發現，兩級分追呀追，儘管給我倆考驗。潮連現在要靠我哋新一代去全力支持去發展。潮連嘅未來，我哋講緊人才嗰個發展，所以我哋潮連係大把人才喺裏邊嘅，包括我都係。好啦，我亦都有一個大膽嘅玩法喎，因為小弟完全唔識潮連話，咁但係我為咗潮連去作呢首歌，冇理由喺香港唱噶嘛。咁我就想請阿陳炳南監事長嚟帶領我哋用潮連話去唱半隻潮連情共榮。潮連仍然台共哼，要開歡笑語。